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喺惠陽呢邊做中心 Yuki 啊。今日咧就嚟到白金廣場呢邊一個單位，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咧就做緊一個木工嘅一個吊頂嘅。咁啊，我哋帶大家上樓去睇下啦。佢入門呢個位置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屏風同埋一個造型嘅。到時咧呢個位置咧，到時同嗰個屏風呢個造型會錯開嚟做呢個位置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呢個位置係做咗一排嘅鞋櫃。咁佢個廚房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。到時呢個開完槽之後咧，佢到時將個摺疊門咧就直接喺呢個轉個大彎，跟住就重入喺呢個旁邊呢個櫃度嘅。呢個櫃咧隔離就係放住一個冰箱，到時做一排嘅餐邊櫃就非常之好睇啦。咁佢個客廳咧呢個位置做緊一個木工咧，就係做緊到時做個無主燈嘅一個吊頂嚟嘅。咁佢嘅主人房入邊咧都係做緊一個無柱燈嘅一個風格嘅。咁佢其實佢全屋嚟講嘅話，所有嘅每間房啊，同埋加上客廳啊、餐廳啊，全部都做咗一個吊頂嘅。咁我哋後期咧都會俾到大家去睇一鏡到底嘅一個視頻。所以咧，同埋呢個業主咧，佢都做緊一個咩啊？做緊一個意式嘅一個風格。咁佢全屋咧，全部其實都係所有嘅牆面你可以見到嘅，所有牆面都係做咗一個護牆板嚟。無論入戶啊，同埋一個客廳啊，同埋走廊啊，或者係房間啊，全部都做咗護牆板嘅，就唔會話淨好似我哋基本上去標配嘅咧，就係做緊一個油漆去搽嗰啲油漆。咁呢個業主咧就非常之特別，佢做咗護牆板。我哋後期咧都會俾到更加做完嘅所有嘅視頻都會俾到大家去睇。所以我哋呢一集視頻咧就拍攝到呢度。後期如果有需要去幫手睇啲更多嘅一個案例咧，我哋都會拍攝多啲嘅視頻俾到大家去睇。咁我哋後期再見啦，拜拜。